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大張教室，我係大張姑娘。今日呢，我呢想同大家呢去分享下呢上落樓梯嘅技巧。咁啊，唔知大家呢多唔多行樓梯啦？咁可能有啲朋友仔呢都好驚嘅，或者大家其實學完之後都真係好少行嘅。咁就啱啦，咁啊透過呢個影片，希望都幫大家溫習啦，重溫下一啲技巧啦。咁當中呢，我都會分享一啲呢我過去教朋友仔嘅時候呢嘅一啲嘅心得嘅。好，咁如果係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去片啦。我哋咧行樓梯嘅時候咧，最有印象就係將支杖要擺上我哋前面啦，手伸直，跟住喺我哋咧要行嘅樓梯級嘅大概1至2級嘅前面，然後當我哋一路踏上去嘅時間呢，支杖咧都同樣咧就踏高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同我哋嘅步伐咧一致，跟住就一路就上樓梯啦。另一個咧上樓梯嘅小技巧咧，有時我就會教會員咧將支杖咧擺喺樓梯級嘅第2級嘅邊啦，然後咧就直接一踏咧成支杖就升高啦，咁嘅時候咧就比較容易咧去配合到杖同埋隻腳嘅協調，因為好多時候如果有印象，會員曾經自己都試過咧就係成支杖同隻腳係唔夾嘅。另外咧，當我哋行樓梯有時都驚啦，想揾扶手咧，咁所以我哋咧就去到樓梯級邊嘅時間咧，跟住就行左或者右，跟住咧拍到牆邊之後咧，我哋就用另一隻捉翻住扶手，跟住就可以繼續上落噶啦。另外呢，有時我哋去到啲陌生嘅樓梯呢，咁啊記得提大家用翻支杖呢去探翻嗰個級嘅高度啦，另外級面嘅闊度啦。有時好闊嘅話呢，我哋自己就要留意用一隻腳呢踏上去，感覺下個級面，跟住之後先繼續向前行嘅。咁你用杖呢去探測樓梯嘅高度、闊度、長度都係重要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唔係呢，好似我而家影片上嘅呢一個呢，啲級面都比較闊啦，咁所以我哋用支杖呢，再上前後掃下個位置，確定到啦，跟住我哋先至慢慢行上去。好，講完上樓梯呢，就講下落樓梯啦。咁落樓梯呢，通常我哋就會企喺級嘅前面啦，用斜杖啦，跟住呢，就每落一步嘅時候呢，就將支杖拍落下一級，去保持呢留意到一啲級行完未嘅。咁做嘅時間呢，我哋嘅揸杖嘅手呢，要伸直向前啦。咁咧而行嘅時候呢，咁啊盡量每行一步支杖就打一級，咁我哋達至到呢，可以同一個節奏去上落，咁啊避免到呢支杖會棘啦。咁另外呢，我哋去到級嘅前面嘅時候都會比較緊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哋都會去到級第一步嘅時候呢，先用支杖左右掃，確定呢去到隻腳就慢慢踏前。如果呢，當我哋支杖掃到下頭嘅時間呢，咁就證明我哋已經去到級嘅邊位啦。跟住就將隻支杖放喺下面，跟住就慢慢一路一步向下行啦。咁呢，頭先上述呢就講咗點樣上樓梯同落樓梯一啲簡單嘅技巧啦。咁呢，但我希望呢都透過影片呢都帶一個引子啦，等大家都去諗翻下，大家平時上樓梯遇到啲咩狀況困難，咁隨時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